喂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上半集咧出咗事，一直都加唔翻阿寶，所以我哋要重新清潔過。魔王好唔滿意我哋上次嗰個服務，我見你偷望我屁股。你眼驚啊你，唔好再偷望我屁股啦，因為我啜你㗎，驚啊你，走啦，唔好吉我啊！見你吉我囉柚啦，快啲我哋。咦？我見到係咯，感覺上咧就係個遊戲，我懷疑佢係之後會有呢啲咩限時嘅，因為你唔限時咧，就有啲望我唔知做咩。有得買嘢嘅喎，有得買嘢梗係啦，你即係魔王睇課金俾你，做得完咪有錢咯，有錢咪買嘢。你跌親咗嗰啲。冇啊！同埋個視覺我睇到係啊，你快啲開工，你重新開始啊，好簡單啊嘛。上次就話一入嚟就死咗啫，咁今次唔會死啦。我哋重點咩啊？快靚正，快靚正唔好死。應該係成就做得越多就越。點解有隻貓喺度嘅？隻貓咪嗰隻貓咯，佢會自己走咗就係啊。我拖地啊！好，我擺嘢。好啊，我分工合作，清潔咗先。我攞住咗個箱啦。咁咪好啊，個箱係最危險。呢個遊戲其實就如果中意嗰啲古堡風嘅話，其實都幾有。其實有趣嘅，我覺得設定。但係就要人多同埋限時咯，你唔限時件事好 freedom。但係反而我會希望會睇到更多有趣嘅故事設定。有啲個箱係咪你講？我又擺喺後面。真乜樣？真係好安全喎。梗係啦。個故事係啦，即係你可能真係有啲嘢。再有多少少，即係我哋主角可能會有少少劇情啊，或者係有啲賣尾壯婦。係啊，嗰啲咁，我會覺得會有趣啲定，或者其實可能我覺得去到後期應該都會有嘅。可能有嘅，不過而家就好似我拖緊呢個血跡咯，小心咯，洗埋隻腳先得。我俾魔法。係啊。係靚嘅主人，好似都復活怪物喎，呢度我哋要復活怪物咩？呢度呢間房要嘅，呢度咧？呢兩個唔通唔係喎又，黑翻啦已經，好似隻貓真係走啊，好鬼曳嘅。所以我覺得如果可以嘅話，係可以有少少故事嘅，我覺得係會真係會好玩好多。希望會做好啲。但我都覺得都係開發問題。未去到咯。今次有咗第一次清潔嘅經驗之後，係快咗好多嘅。輕鬆咗好多。啲凳係擺。有機會係左邊房。我清潔下先。小心地滑。我死咗。我就知道。我可能
走得太近就會被吃掉。但佢而家擺呢個位，我哋點可以唔擺？佢要兜佢後邊，我諗。一瞬間睇到我第三半。我出去攞個箱嚟食咗門口啲肉先。我記得呢度有啲機關算盡。機關算盡就係你呢邊嘅。我攞起個箱。好，我喺隔離房處理緊。唔知魔王俾幾錢？希望多啲啦。如果你做得快喎，佢會唔會以為我哋偷懶咧？係咯，偷懶。我哋專業㗎嘛，啱啊！邊個係唔會有呢個咁嘅諗法？相信我哋嘅魔王我哋咪外判工嚟。有呢個機會。咦？今次佢啲機關冇晒喎，反而係。喺呢間冇錯，喺第二間。燈。其實我覺得勇者打橫打真係過分啊！今次真係離譜啦！你本身咁衝入人哋屋企度搶咁多嘢。係咯。有冇諗過人哋感受？魔王呢個職業，你嗰邊係咪要啲高薪？哇！我呢邊地方。人多咧，應該一亂你就好易死。呢間房就處理好啦，換間張台。嗰棵樹係咪你嘅先？係好似。
度有等。佢哋啲家私個質量都幾好。咁樣我咁樣揈來揈去都冇事。而家先19%，冇事㗎。媽唔小心啲肉揸住撞到啲牆都會有血跡。係㗎，唔可以揩到喎。哇！喺個 corner 位有血跡，好難清㗎。應該都係呢邊單張台。睇下先，仲有啲咩爭？我呢度爭張凳咯。爭張咩凳？小方凳。係啦，小方凳。小方凳有。同埋嗰桶好多嗰啲木桶。木桶。嗯。發覺好喎。呢邊都有張台。呢度有張台喎。張台就係我呢邊。我擺呢度喎，你到時。好啊。你睇下有冇啲？我睇就呢邊好似冇嘢多出嚟，係少咗張台。我揾到我個木台啊！我揾到支燈。而家寶相掛，我係已經鉗制咗。唔係喺度。望住埲牆最安全。伸過去又唔會怕自己嘅身位行出嚟，行得睇。好多嘢。哇！勁靚喎！掉嗰張台度。係啊，張台俾個機關砸咗，但係冇事。我啱啱仲諗緊，好似有啲家私啊，原來我自己掉到飛起咗。幫我去搞下嗰棵樹。呢邊原來唔記得幫啲火把點燈，點埋呢邊燈就好似冇嘢啦。又間唔時有貓貓叫，好成功，東翼完工。咩題？我過嚟同你玩。揾到啦！呢邊係屬於咩？充滿魔力。有啲咩要充滿魔力先冇啦？出邊仲有一樣嘢要物歸原整原位。錯咗添，係咪行錯咗？應該係我要過嚟。呢張係
係出邊嘅。買血色先。係喎，嗰棵樹得唔得你？你咪去咗處理棵樹？瞓緊覺咯，但係而家我盡量跑翻去上先去啊，因為可能啲木樹枝插我。插你。你個形容有幾吹？醒咗。好彩不幸中嘅大幸，有啲勇者雖然燒殺搶奪、搞彎人，但係佢冇搞彎到嗰啲清潔設施。啱啊！如果連嗰個哥布林史萊姆嗰嚿嘢都要喺出邊搞咧，咁就搞唔掂。仲有血跡，仲有出面啊！好多咩？我抹咗啲㗎啦。呢度都有，出面都有。我換一換 jelly 先。jelly。咦，醒翻喎！入邊嗰棵樹嗰邊擺件擺好咗啦。係啊。要餵佢食實嘅。一開始啲肉我已經塞晒俾佢補出。咁我有。以身犯險，但係我哋自己喺出邊死有冇肉生㗎啦？好似有。咁我隻身餵佢。亦得。我好難叉嗰啲史萊姆嘅。唔係喎。但我餵咗幾嚿㗎啦。係咪3、4嚿咯。入面仲有2嚿嘅。係咩？嗯。入邊仲有2嚿。呢度。好，見到嚿。瞓咗。呢度仲有嚿。冇血啊！乾淨啊！仲有冇血？有一喺好入嘅。冇遮你係頭啱啱俾。好啦。喂，喺邊度？追入，我帶你去。喺個山仔後邊就係啦，冇錯呢度。醒咗一棵樹。得，帶你。好。入到樹，唔得我。好。呢度係。有一個不知名嘅血跡。邊度？唔知啊，即係佢，我見佢左邊條數啊。隻貓。隻貓有血跡。呢度。魔力文件。攞到隻貓啦。要擺喺嗰個祭壇度。隻貓好大隻。係喎，好得意喎。飛騰。魔王啲貓其實佢唔會係魔王啊。即係你。隻貓擺入邊啊？嗰邊咯。邊個祭壇度。有咩？喺個祭壇隔離啊！咦？點解你冇嘅？咁啊，你放低佢咯。我放低完你試下去。你放咩？冇。X 都放唔到。嗯。左掣右掣咧？冇用。1、2咧？冇用。咁啊，你試下開入門口個位咯，應該係有嘅。唔得嘅話，你試下。可能喺嗰邊另一邊嗰度啊嘛。唔得，你試下門口嚟唔嚟咯？另一邊嗰個你整咗啦？整咗啦，東翼。呢度都冇啊？隔離個祭壇。
死咗，好恐怖啊！隻貓仲有隻，隻貓傳送咗，佢唔，我覺得佢唔會再 random，但係佢會再揸嚟揸去。其實好難對到個位。啊！啱啱你行過嗰邊有血㗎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隻貓北北地，放咗隻貓去啱嚟，我去餵樹先，用你啲肉。亦都係一個玩法。都係一個玩。好。咁我都餵咗先。見到啦，啊出邊嗰個墓穴嘅任務亦都完成。係嘛？肉唔使要啦。夠啦，佢食咗第10嚿啦。係咪？咁我俾寶箱怪。哎呀，撞到。佢話而家外邊我哋仲爭一樣嘢，需要充滿魔力。哦，我知啦，你出咗嚟未啊？未啊，我仲喺度執緊啲肉。等你清潔埋，出埋嚟。喂，佢食到周圍都係喎。咁你要清理翻，幫佢洗埋先，洗埋先。沖埋涼先。好。100%題，我哋仲爭咩80幾%喎，我哋而家。邊度有 percent 題？上面一查開。哦，可以撳 Tab。可以撳 Q 嚟睇下個情況係點喎。睇下先，掃描血跡。呢度冇啊，生物殘法，會唔會係一入嚟嗰位咧？冇喎，你嗰邊撳 Q 有冇啊？冇喎，都冇。可能係我邊間房。你喺我而家睇緊。你嗰邊。我去翻你嗰間房，你睇我間房，可能我間房漏咗。血跡有冇咧？有，哇！有笪好唔明嘅，見到好陰濕。好陰濕，好彩我哋一個專業嘅妹。專業。專業。其實啲肉原來撞到個角係真係會有喎。直。冇錯。我翻嚟先。哇！震動人心啊！震動人心。人心。講下易進度喎。仲有魔力物件啊！仲有一件。咁我知咩啦？咁我哋去翻出邊。我知邊度啦。走廊，因為走廊嗰度鐵閘係要用魔力鎖翻嘅。呢度啊？係啊，我哋出翻去。即係我哋而家員工咁樣就走啦。員工係啊，你出埋嚟啊！搞掂係嘛？100啦，喂，搞掂啊！出去打翻俾阿魔王。我哋走啦。我哋睇住條龍飄下。波把，有個史萊姆，應該唔翻。我都有史萊姆喎。揈翻去啦 X。翻嚟啦。要打卡嘅，呢度。
完成。完成，哇厲害啊！我哋正廳冇死到，我哋有公司嘅票券，有員工嘅經驗，有簡報喎，哇好 mean 喎，會睇到大家個 KPI 係點。你會見到你而家個花名叫死神的情人，你死多咗一次咩？唔係啊，你死一次啫。多過你咯。因為我本身應該都係情人嚟嘅，但係因為咁啱個 KPI 高過你少少。係啊，係啦，冇事噶噃，應該我哋睇下人咪買到衫先啦。睇下咩要着 lace。我想做翻男人。我翻咗房。睇先，商店哦，真係買嘅啲嘢。哦。有貓耳，有史萊姆頭，有身體，哇黑皮尾，黑皮，黑皮尾，正喎。哇個樣都耳仔都可以換嘅喎。哦，咁都幾有趣啊！咁嘅獎勵制度，獎勵你成為一個特別更出色嘅尾，更出色尾。史萊姆拖把，即係嗰個吉吉啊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好期待！如果佢遲啲可以出到個魔力收位，會點樣？我諗都要等佢出到。哇！仲有嗰個拖把誒，拖把變咗做一個真係拖把。橡木啊，尾巴。尾巴都得意嘅。200蚊，哇！佢出一次糧，我夠買對帽啫喎，即係唔係嘅，買到多少少嘢嘅。哇！隔離仲可以即刻換衫。好啦，俾你睇下真面目啦。古羅卡。係。bird 地喎。係啊 bird 地，佢仲可以換色添。哇！仲有高帽喎。我變一個氧氣罩。佢應該唔止衫褲咯，之後會想做。即係如果佢成功出到正式版嘅時候，我見佢仲有另外3格。我見到佢有龍尾啊，龍嘅尾巴。有啲係 level 影響咗，太低呢我哋。身為一個出色嘅妹，梗係喺個清潔入邊升級㗎。你買啲咩啊？換成點啊？我見到你個 character 眉頭係咁喐下嘅。你瞬間電咗個髮啊！你彌敦道幾號整㗎呢個髮型？你啲錢又為買咗頭。係啊。呢個髮型都幾美。我唔知點講，比較早年代嘅咩要髮型。我阿嫲啦，你個髮型。冇。唔敢講亂咁嘢喎，真係。好，多謝你，多謝。係咁，我哋望一望下一關係啲咩 ？Go go go！ 因為我本身見佢得一個點嘅啫，就係啱啱嗰個魔王個戲。其他地方要去都係要採券，定係應該會開嘅，但可能而家未。有個叫復古花園嘅地方。試下啦，霍格萊茲學校。係咯。應該唔係人嚟嘅，去睇下咩？去學習。隻貓喺度喎，隻貓講咩啊？睇唔明喎。總之見到貓就擺佢翻去上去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已經變咗地方喎。有個地圖。前面血跡。我懷疑呢個係一個 tutorial。係啊，可能我哋頭先 miss 咗嗰個。清潔刻入身入邊㗎啦嘛。
點使你教清嘅？潔好輕鬆。喂，嗯佢都係我個同鄉。嗯，係啦，哎呀，教點樣清潔啊？係喎。係啊，等我示範俾大家睇啦。首先要用史萊姆搽佢出嚟，開掣即史萊姆，吉住佢，吉住佢，吉住佢，得唔得到啊？吉住佢，跟住就左擦擦，右擦擦，上擦擦，擦埋同伴嘅話都擦。係清潔咗就可以行。然後呢度可以復活掣，又係啦，開咗啦。呢度就係漂浮咒，要溫加乜。點啊？走堂喎你。呢度啊簡單啦，俾魔力佢。成功。我哋咁而家算係咩啊？清潔自己個後花園。要好慢咁行嘅。點解係隻史萊姆嚟？啊，搞掂，咁就完成咗呢個 tutorial。即係做我哋就出色嘅未，但係我哋係先出嚟做後去培訓。咩？臨走要劈低嗰啲史萊姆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咁樣傳翻去啦。點解？係啊，低咗。係咯，啱。你使唔使吉多次？哎呀，劈低佢啊！唔使吉我嘅。史萊姆啊！我哥布林咩？清潔完自己嗰個區啊，有冇人工㗎？睇先。耶！有㗎，真啊，冇喎。哦。有71張券啊！有。係咩？唔係扣咗我哋咩？冇。我都唔知。咁就佢就應該，我懷疑而家暫時得下午字頭，一係就要做完。仲要睇圖書館咯。前邊監獄啊，圖書館就會開第2層植物園，有龍穴喎。去睇下。不入龍穴。深得苦子。真係得咩？傳到咩？呢個咁唔稀嘅，咁行我睇下咯。你唔行，得我一個人入去，我驚嘅，就好似真係唔係喎，去咗圖書館喎。係啊，梗係啦。咁啊，算咯。咁我哋今集去住咁多先咯，你咪再做魔王石你咯。石信咯。石信啊！咁啊，睇下大家留言分享。係啊，睇下有咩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想睇嘅可以話俾我哋聽。有啲咩遊戲覺得有趣嘅，我哋幫我了解下。好嘅。好啦，你忍唔住喎，啱啱先話唔幫佢做嘢住，你又開始嚟。忍唔住啊！佢真係好污糟啊！你踢到真係都血喎呢下，我都忍唔住啊！想幫佢報埋佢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中意我哋就要咩啊？留言 subscribe 撳鐘仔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啦。拜拜。